首先我聽咗阿梁女士嘅講法就係、即係個好簡單測試，就係、如果喺香港嘅即係機構，尤其是係公權嘅機構或者係法定機構，如果係有黨做嘅話咧，香港嘅核心價值就會好快去削弱。呢個係即係阿梁女士講嘅嘢。咁我我調翻轉咁樣講咧，就係、其實你叫共產黨公開化好難嘅，但係你會睇到共產黨嘅地下黨講共產黨説話啊嘛，明唔明啊？呢、個就係嗰個測試，即係孫悟空三打白骨精。個問題係乜嘢咧？我話俾你聽，係我哋嘅傳媒同埋我哋嘅學者或者我哋政客係太過客氣對佢哋。係真個香港嘅傳媒高層或者老闆成日絡繹於同去北京嗰度開政協啊乜嘢，佢知㗎，佢知道個白骨精喺呢度啊！即係話，我唔知大家有冇睇過京劇《三打白骨精》係咪？可能搏錯，可能有時搏落去搏錯係咪？嗱呢個係喺意識形態上面係抵制共產黨最好嘅方法，但係個問題我哋嘅空間好細，輿論唔會啊！輿論係而家炒到熱先至話，即係其實我問阿周玉成話佢係共產黨問咗4年啦，冇人追啦，係咪？其實曾鈺成係咪共產黨？大家都知，但係曾鈺成講嘅嘢係貫徹共產黨嘅政策 short of 啦，或者佢講嘅共產黨嘅意識形態，譬如講大國崛起啊，呢個民主無用論啊，係有嘅喎，係我哋附和啊嘛。其實阿梁女士唔明啊，我坐喺個立法會嗰度，我啲都最驚共產黨、最憎共產黨嘅人都附和嘅啫，即係你講香港嗰班有錢佬或者佢嘅代言人係咁樣噶嘛，即係講到話6·4殺得啱，都有人附和。所以我自己認為呢個公民社會，即係從今日開始，呢個公民社會對於呢一種咁嘅意識形態嘅，即係或者你話叫做論述啊，叫乜嘢都好啦。你唔係步步同佢對抗嘅，你唔好話逼佢，因為點解咧？其實阿梁女士都明，共產黨中組部、中宣部係咪得3個部嘅啫嘛？係咪中聯部3個部？咁如果你共產黨喺中宣部喺香港有活動咧，如果你有一定中宣部、中組部、中聯部都管㗎啦，但係佢哋有任務㗎嘛，係咪先？當佢哋嘅任務同香港人嘅所謂核心價值係出咗岔子嘅時候，我哋唔攻佢，我哋算啦，算啦，爭佢。其實我都成日俾人咁話，你成日講咩結束黨專政啫，你講你都冇用啊。其實我咩民主派自己都自厭啦。你有幾多人喺香港講嘅結束黨專政？如果你今日喺香港講結束黨專政，有個人行埋嚟陰陽怪氣同你講，算啦，流啲人血換20年繁榮都唔錯，呢個一定係共產黨。我支持你，你愛國定愛黨，呢個其實係得嘅。但係我哋個公民嘅社會係太過怯懦，唔敢從一個全面嘅同共產黨嘅意識，即係佢哋嗰種嘅意識形態對抗。所以個白骨精係成匿得埋㗎。你好簡單，如果你有夠膽有人啊，所以其實我喺明報做一場嘅訪問啊嘛，我講咗好多嘢啦。其實係梁振英拉底啫嘛，岑敖暉揾佢唔講真唔講嘅，即係一講嘅時候咧，梁振英會露底嘅，會暗然你睇到佢同共產黨嘅一啲而家基本嘅論述分析，對佢國際分析，對中國嘅展望嘅大國崛起啊、儒家文化，其實佢冚唪唥都係垃圾嚟嘅，因為共產黨已經冇咗意識形態。你其實好容易，你同一個共產黨傾偈。即係共產黨嘅擁護者，其實都好容易。坊街我見啲街坊都係㗎，佢幫我就係共產黨《文匯報》啊，或者星島有時都滲出嚟嗰啲論據啫嘛。所以佢成個宣傳好成功，因為以前《文匯報》係冇人睇嘅，大公報冇人睇，而家都冇人睇。但係而家佢喺傳媒裏邊滲晒嘅，我諗梁大姐都明機關報啊嘛。咁佢而家有咁多張機關報，喺個機關報裏邊有專欄，有採主。不停咁滲呢啲，咁佢個群眾或者個幹部啊，揸咗機關報嘅時候，就有宣傳嘅口徑㗎嘞喎。你唔信你睇下係咪啊？
其實呢一個其實你讀過共產黨理論嘅人咧，係唔係好難明？我覺得，與其你話叫佢去公開，你不如成日逼佢，佢就一定公開嘅。因為共產黨有一個規律就係、如果你係共產黨，你一定保護黨嘅意見，除非黨叫你唔使保護。嗱，嗰啲最核心嘅共產黨係有呢個特權嘅，譬如周成，仲有鬧到花街，你可以唔講。但係一般嘅共產黨一定講，佢唔可以話黨嘅立場佢唔保護。尤其是當我哋呢個公民社會對佢嘅進攻或者對佢個困難係越嚟越大嘅時候咧，佢一定要回應，回應咧就會觸動翻民大商啊，嗰單人即係撲出嚟啦。咁你一睇晒㗎咩？其實係睇晒每一次嘅大爭論。由2004年嘅所謂你愛國，你哋愛唔愛國香港人係咁，但係李柱銘係咪漢奸？咁有時我哋頂得住，咁咪睇到啲人咯。有時我覺得我自己認為啦，我今日喺法院俾人重判，所謂重判，你點知個法官唔係黨組嘅啫？佢論述完全係共產黨嗰套，係嘛？即係包咗啲英國嘅法治嘅語言啦，係咪啊？即係當然我而家唔敢話啦，即係，但係你明啦？你一我撞到呢個法官，我同佢搏。如果真係見到個社會嘅議題嘅時候，或者法律界議題嘅時候咧，一定有共產黨喺法律界嘅人出嚟講嘅，你就捉到佢㗎啦。因為我呢件世事啦，所以我覺得公民社會喺思想上面嘅疲憊，喺語言上面嘅即係我認為便秘啦，即係唔敢講。共產黨一定係坐大，你一定要係同佢喺多方面同佢競逐，你就一定發現到佢。發現到嘅時候，只要你捉踩到癢處、痛處，佢一定出嚟就捉到佢㗎。即係全港人都知道，你唔使話你係咪定係共產黨員，即係比較簡單。你話6四係殺得啱嘅，因為正義，我使乜話你係咪定係共產黨員啦？你根本就係天然入咗黨㗎啦。所以呢個問題。第二個仲我想講一講就係，共產黨係絕對唔會公開化嘅。我話俾你點解咧？凡係共產黨公開化嘅國家，都係可以拉反對派，同埋封反對派嘅報紙，同埋可以拉咗人唔交代嘅，嗰啲就係共產黨公開嘅。如果唔係唔會咧，點解咧？如果公開咗之後，如果施政失誤咁點先？邊個賠先？即係佢嘅梁振英，俾個天佢做膽都唔敢做共產，因為如果佢話佢共產黨施政失誤點啊？即係共產黨落台係冇可能嘅嘢。即係我哋唔好講話佢嗰啲背後嘅策劃、中聯、中辦、中宣啊嗰啲。其實共產黨點解咁怕公開化？即係喺一個公開嘅競爭裏面，佢哋有可能係失去咗一個專制政權最後嘅法寶，就係話佢係上帝嚟嘅，所有嘅嘢佢都係最叻。如果你一證明到你唔係最叻嘅時候，佢嘅解釋俾人聽話，佢係一種開明專制，佢係為咗啲蠢人去專制，令啲蠢人快樂，係冇咗意思啊嘛！呢個係佢嘅死語嚟嘅，係嘛？即係我自己認為，我聽到梁女士話你聽日整乜遊行話不要黨員治港，話俾你聽，我會搞，話俾30個人都冇㗎，因為好驚嘅人喺度亢奮㗎咋，你一揸住支橫口出嚟話不要黨人治港啦！我話咧，我行你夾名同我行咗就31個度啦。因為我話俾你聽，最少有8%嘅人唔會行，最少話個長官仔你去搞。我提出嘅咧係反對地下黨員當特首。反對我知道大家好驚，但係好驚就慢慢咧使。唔係，其實我覺得如果有1000人已經掂。我翻嚟香港依家就要使大家唔好驚，依家要面對㗎啦。唔可以逃避㗎，係要做件咁嘅事㗎啦。我琴晚都問佢係咪共產黨嘅，終於問。